大家早晨。咁咧我其實同侯志強有冇關係嘅？講個秘密俾你聽。佢雖然姓侯，但係其實佢流緊嘅血咧，唔係姓侯嘅人嚟嘅。因為當年咧，佢屋企嗰個 bloodline 咧係嗰啲叫過繼嘅，因為佢唔知邊一個祖先生唔到仔咧，就即係收養咗個仔。咁佢就係嗰個 bloodline 出嚟嘅。咁所以嚴格上嚟講咧，佢唔係我哋族嘅人嚟嘅。咁講下。咁之所以佢可以賣祠堂咯，因為個祠堂唔關佢事嘅。OK， 咁我又唔係好中意佢嘅，你聽得出㗎。好，咁今日嗰個議題咧就係講香港市區嘅生物多樣性。咁你做你嗰個項目咧，你係需要我啱問咗咧，你要喺翻你學校附近嘅範圍、市區裏邊做一啲生態調查，了解裏邊嘅生物多樣性嘅。咁佢叫我今日講兩樣嘢，第一就係講乜嘢係生物多樣性啦。第二咧就係講翻喺市區裏邊，通常喺啲咩地方你會睇到有唔同嘅生物多樣性，嗰個重要嘅元素係乜嘢？咁我今日咧就唔會好集中講市區裏邊你見到啲咩物種嘅原因咧，因為之後有幾個嘅訓練咧，我會逐個同你講嘅，有啲會講雀仔，有啲會講樹木，有啲會講昆蟲。咁所以今日咧其實係俾一個概覽，大家知道喺市區裏邊喺啲咩地方係重要啲嘅。係會睇到多啲生物多樣性嘅，得唔得？好，咁可以 casual 啲嘅，你喺中間，你有問題咧，舉手問我啦嚇。咁你而家讀初中讀咗呢個未㗎？讀咗 biology 未㗎？未讀過。小學有冇讀過啊？咁咩係生物多樣性啊？你咪噏得出啊？噏啲 keywords 俾我聽。生物多樣性 keywords。嚇？生物即係你噏唔出咩叫，你噏唔出咩叫基因多樣性，咩叫物種多樣性，我就唔會俾禮物你嘅。仲有冇禮物啊？仲有喎，係咯。咁咩生物多樣性嗰個概念好簡單嘅啫，係講緊嗰個叫 variability 不同性。即係所有嘅物種，就算係同一個種都好咧，佢哋都唔一樣嘅。呢個就叫多樣性啦。咁呢個不同性咧，其實有三個層次嘅，一個咧就係基因層次，一個喺物種層次。一個咧就係一個環境嘅層次，咁所以你係由細一路擴佢睇大嘅。咁其實有咩意義咧？咁有4隻鴨，你覺得佢呢4隻鴨係同一個種啊，定係唔同種咧？佢個樣一唔一樣先？4隻都唔一樣。呢2隻唔一樣咩？有咩唔同啊？頸唔同，嘴唔同。其實主要唔同係佢嗰個嘴唔同。你睇下個嘴，同呢個嘴有咩唔同？呢個鴨個嘴咧就係你屋企沖涼嗰隻鴨仔嗰個嘴嚟嘅，黃色嗰隻咧。呢個鴨個嘴咧就同一般鴨唔同嘅，佢嘴咧係闊咗出嚟嘅，好似個琵琶咁樣嘅。咁其實呢度咧總共咧係2種雀，上面嗰個叫綠翅鴨，下低嗰個叫皮嘴鴨。就因為佢個嘴好似個琵琶咁，所以叫皮嘴鴨。好啦，咁既然佢係同一個種。同一種鴨嚟，我點解佢樣咁唔同啊？你進化得咁快嘅，我都未講到嗰度你就講雜種，唔係，係男女嘅分別啦。咁點解男女會唔同啊？即係佢男仔同女仔個樣咁唔同嘅原因喺邊度啊？我聽到啦，基因唔同。其實你答我嘅時候，你大聲啲，我知道邊個答咧，佢就會俾咗獎品你㗎啦。好啦，呢個就係所謂基因多樣性啦。就算同一個種，個體之間咧都唔一樣嘅原因就係因為佢裏邊嘅基因唔一樣。知唔知咩基因啊 ？DNA。係啊。我問你中文，你就翻譯個英文俾我聽。啲基因擺喺邊度㗎？譬如攞人嚟咁講下染色體。人有幾多對染色體啊？23對喎，好叻喎！你程度好高喎。咁23對裏邊有一對咧係呢個決定我哋性別㗎嘛。嗰對裏邊咧，如果係2條染色體都係 X 嘅話咧，咁嗰個就係女仔啦。一條 X 條 Y 就係男仔，呢個應該識啦。咁所以就係因為我哋之間有呢個基因嘅差異，所以我哋出嚟嗰個樣咧係唔一樣嘅。但係要留意咧，進化上邊咧有一啲嘅特徵咧係可以後天出現嘅。
譬如你做好多運動，好勤力做一個運動咧，你身體某一啲部分可以發達啲嘅，即係等於我哋練大隻一樣。咁嗰啲就同基因唔認真有關嘅，嗰啲可以係後天影響，但係嗰樣嘢嗰個分別可以係好細嘅。但係基因嗰個咧就係天生決定嘅。咁你覺得打籃球係咪真係可以令你高啲？即係套用我頭先同你講嗰樣嘢，係咪真係打籃球我哋就會去到姚明咁高咧？咁你覺得點解啲籃球員會咁高嘅？哇！你個答案好矛盾喎。我問你係咪打籃球會高啲？你話少少啦。咁我問你係咪點解所有籃球員都會咁高？你就話因為佢跳得多。係咯，呢個係後天嘅選擇嚟㗎。因為你去得籃球比賽嗰啲人咧，就係因為佢高，所以你揀選佢入嚟。咁所以佢有嗰個優勢喺度，而唔係因為佢打下變高㗎。有啲其實如果你睇 NBA 咧，當中都有啲籃球員其實特別矮嘅，有啲好出色嘅籃球員都矮嘅。我相信佢好細個已經打㗎啦。咁點解佢跳來跳去都唔高咧？嗰就係因為佢基因限制咗佢咯。呢個你要留意嘅。咁啊，第二個層次咧，物種多樣性啦。咁其實呢個世界上好多唔同物種啦。咁啊，呢一紮咧我哋叫 apes 就叫猿猴。咁啊，呢啲種你識唔識啊？即係我有晒名嗰種啦。咁你見到呢個咧，其實係佢嗰個拉丁學名個拉丁個分類嗰個表啊，即係話佢嗰個你可以當係你屋企嘅族譜咁睇嘅。即係你呢啲就係數落嚟嗰啲就係嗰啲表兄弟姊妹咧，隔離嗰啲。咁其實代表佢嗰個繁衍嘅程序裏邊，佢嗰個父源係點樣嚟，或者個母源係點樣嚟？咁你見到咧，呢度有一紮嘢咧，呢啲係咪都係拉丁名嚟嘅？咁呢個咧，呢個 genus 呢個屬咧，其實係講緊啲長臂猿。咁呢個咧 Pongo 係咩啊 ？Pongo 係佢婆羅洲猩猩。咁啊 Gorilla 你知啦，因為 Gorilla 咁啱佢嗰個英文名同佢拉丁名一樣嘅。咁呢個咧 Pan 係咩？剩翻一個啫嘛 ，Pan 就 chimpanzee 啦。咁 Homo 係邊個啊 ？Homo 係你啊？呢個 Homo sapiens 係我哋嗰個正確個名啊，人類嘅正確學名叫 Homo sapiens， 拉丁嚟嘅。咁中文譯咧就通常叫智人啊，智即係有智慧嘅人。你有冇智慧啊？你生於為人，你必定有智慧㗎，你要對自己有信心啊。咁咧，你發覺呢個我咪同佢講佢嗰個親緣嗰個關係嘅。咁人同邊個最親啊？係邊個 ？chimpanzee 啊！我哋嗰個基因個相似度原來好高嘅，知唔知有幾個啊？90%，超過99%嘅。其實我想話俾你知咧，如果你講緊多樣性咧，即係呢張 slide 其實想話俾你知，有時我講嘅多樣性個幅度啊，個 magnitude 其實好細嘅。你知唔知人同香蕉嗰個基因有幾似啊？知唔知啊？50，有你一半係一條蕉嚟㗎。係啦，咁所以其實即係基因係好有趣嘅嘢嚟。好啦，咁其實物種多樣性好重要嘅，因為我哋溝通要有個方法溝通啊嘛。咁譬如你要數，譬如你想比較中國嘅植物多樣性高啲定美國嘅植物多樣性高啲，咁通常你會問美國有幾多種樹木，或者中國有幾多種樹木，咁你可以逐種去數咪去比較到。咁但係如果你話美國嘅樹木基因多樣性幾高，同中國有冇得比？冇人答到你，因為唔係每一種樹佢裏邊嗰個基因圖譜都做咗出嚟嘅，咁所以你係好難去做。咁所以好溝通用溝通嘅即係為咗方便溝通咧，好多時我哋用物種多樣性去做溝通咯。有幾多種蛇，有幾多種青蛙去比較唔同嘅地方。咁喺物種多樣性方面，我想你認知一樣嘢咧，就係原來咧我哋已經知道嘅係好少嘅啫。呢個係科學家估算成個地球總共有嗰個物種嘅數量，而我哋知道嘅真係好少嘅比例。原因就係話咧，當中有好多好細微嘅嘢叫無脊椎動物咧，我哋係唔知嘅，唔知意思就根本有幾多種唔知道啦，佢哋喺邊度亦都唔知道啦，佢名都冇嘅。咁大啲嘅嘢咧，譬如呢啲所謂體型比較大嘅，譬如植物啊、哺乳類動物，我哋知道比較多啲嘅。咁原因就因為佢容易啲去研究。同埋佢數量都比較少啲，一個地球個 size 係定咗㗎，係咁大㗎啦。咁如果物種個體積越細嘅話咧，
佢能夠容納到唔同種嘅機會就越大嘅。咁所以喺非洲有幾多種大笨象啊？好問，哇！你好淺嘅呢個問題。非洲幾多種大笨象？一種，有兩個亞種。有一種，但係有兩個亞種。咁原因非洲都好大㗎啦，係咪？但係都係得兩個種。咁所以體型越細咧，佢能夠容納嘅物種就會多啲咯。咁所以其實我哋知道好少嘅。咩係無脊椎動物啊？咁啊舉啲例子嚟睇下。蚯蚓啦嚇，啱。就話水母係，就話咩叫無脊椎動物啊？冇咗嗰條 backbone 㗎，冇脊骨嗰啲啊！你有時都可以係無脊椎動物。你阿媽成日鬧你死蛇爛鱔唔起身咁樣，不過死蛇爛鱔都係有脊椎㗎。你同你媽講，死蛇爛鱔都有脊椎嘅。咁啊，咩叫生態系統多樣性咧？就係通常講一個地方，可能一個國家好，一個州份又好，佢裏邊總共有幾多唔同嘅生態環境。咁其實生態環境係多過呢幾種㗎。我純粹抽出呢幾種嚟同你解釋。咁而喺陸地上面咧，喺地上面咧，物種最豐富、多樣性最高嘅生態環境咧，就係我哋講熱帶雨林。咁水裏邊係咩啊？我講咗俾你聽個答案喺度。水同陸地嘅交界係咩啊？紅樹林。呢個就係地球上所謂代表性高啲嘅三個生態系統，佢都係物種非常之豐富嘅。咁佢分別喺陸地、喺海裏邊，同埋喺海洋同埋陸地嘅交界，就係呢個紅樹林。咁所以如果一個地方佢呢啲生態系統環境越多嘅話咧，咁佢嘅生境多樣性就越高啦。頭先啊林生冇講香港好豐富嘅物種，其中原因就係我哋生態環境多樣性比較高，記唔記得？佢有一張 slide 講呢樣嘢。咁有咩意義咧？即係我解釋咗俾你聽 ，genetic diversity 嘅基因多樣性、物種多樣性、生態系統多樣性，咁有咩意義咧？咁你要記住咧，多樣性越高咧係越好嘅。咁呢個應該喺所有嘅層次都係重要嘅。咁你必須要信我嘅，咁我會解釋嘅。咁有個物種叫咩啊？咩嚟㗎？唔識？老虎啊！咁喺2010年嘅時候咧，有啲科學家已經宣布咧，呢個老虎咧